我其中一個點解我覺得公共房屋咁緊要咧？因為我爸爸係比較早離世，我讀到中6嗰年佢過身，咁我仲有細佬妹，我係最大嗰個。咁雖然一個家庭咁大變故咧，但係因為我有一個公共房屋喺度住嘅時候，我唔需要擔心我居住，我媽媽可以繼續去做嘢，我哋都仲有一個好穩定嘅居住環境，所以我啲細佬妹個個嘅成長都相當唔錯，基本上到最後我都讀到大學畢到業，讀到大學畢業都有一份好嘅工作，能夠為社會做到呢個貢獻。咁所以我一路都認為我一個基層嘅家庭嘅出身，喺公屋長大，喺一個唔係好一線嘅名校，小康仔一個畢業生，我對呢個出生我係好有自豪感啊！其實咁即係呢個我相信咧，亦都係令到我亦都希望將呢份自豪感咧，即係傳落去俾我哋嘅師弟，令到佢哋都知道，其實只要努力，只要我哋善用我哋嘅學校嘅俾我哋嘅資源，俾我哋成長嘅環境，其實大家咧都係可以，結果咧都係可以喺自己嘅人生裏邊咧，喺唔同嘅階段、唔同嘅角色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啲即係好正面嘅工作出嚟。咁我亦都希望我哋母校而家嘅老師，好多老師比我年青啦，係嘛？咁我都希望佢哋都真係感染到原來我哋一間學校係可以對我哋咁多嘅畢業生，我哋嘅同學喺學校嗰陣時可能唔係好覺嘅，但係呢啲嘅積累咧，種咗好多好多種子喺度咧，喺佢個人生嗰個歷程嗰度係慢慢一粒一粒種子可以慢慢發芽成長，係令到我哋嘅同學咧係有為自己人生打拼嘅動力，為呢個社會作出即係貢獻嘅動力。咁呢一個嘅好厚積嘅一啲嘅積累咧，其實即時間睇唔到嘅，但係喺呢啲咁樣嘅70週年啊呢啲咁樣嘅場合嗰度係會睇到啦。所以我都好期待70週年，跟住75週年我又會搞一啲大啲嘅嘢，到80週年啦、85週年、90週年啦咁我都好希望呢個即係聖芳濟嘅精神咧，係能夠繼續咁樣咧傳承到落去。